有啲肺炎啊咁之類呢啲咁嘅都好得，因為好嚴重。因為入醫院好快就要入嗰個咩啊？深切嗰度。啊，已經我記得啦，大嘅華嗰時係咪喺招商？嗰時有聯喎，如果係有。唔知啊，唔知我哋仲有聯上水啊邊個？兩兄弟嘅，高瘦嘅。上水啲人我就識得少啲。佢嘅阿優呢個第二街啦，溫哥華你話邊啊？溫哥華喺西啊，廿二街。廿二街啊，好耐冇見過呢樣。好耐冇見過佢。三十年有歌啦。30幾年好正喎。真係好正。禮拜六咧，我哋走咗滑翔金。你同阿潘老師去一齊見過？我周不時我就過咗過嚟睇下。上位好似過咗陣，好似因為前幾個月飲茶咧，就撞佢有佢嘅心情。好似阿盧星啱翻咗嚟，就因為佢撞街飲茶有乜解？你咁上次有冇嚟？上次喺北港市係我。舊制最後嗰屆。係咪呢啲係六人制變高3啊？後邊係中前貓，呢個又有近我哋一半19個人。佢爭住唔係啊嘛。不打不相識啊嘛。你都好聽，你都好聽。要問我係呢個月。係咯，擺咗。佢做咗動物樓啊嘛。好低嘅你諗嘅。環保嗰啲叫高科技，嗰啲大類嘅，好大，即刻要走。又問真好啦。